仲試咗俾你。我叫你俾個袋我，你企嗰度對我。嗰次我記得。嚇？點解冇咗水嘅？唔係有水嘅咩？應該。跌落水啊！冇花嘅。睇未啊？懶係要平衡咁，但係其實係唔需要嘅。我哋去完咗喎，左右喎。邊邊咧？叫俾阿擺低阿伯度，要俾20蚊佢啦。嚇！叔叔，我可唔可以寄錢喺你呢度啊？擺低錢俾你，我唔想拎住周圍行啊。我得，你放低張凳度。哦，我擺低20蚊俾你，幫我看住啊！唔該你啊，好重嘅，我拎住。係啊，但我又唔想行多轉啊嘛。唔該晒你啊！唔使孭咁多咯。係啊，因為都幾重啊。攞翻銀包就得，最緊要。係啊，等先啊。散紙有冇散紙啊？我老公先有，等等啊！你有冇得找啊？大紙500蚊有冇得找啊？冇啊！得啦，你唔使俾按。我臨尾翻嚟俾你。過嚟先俾錢啦。麻煩你啊！好啦，唔該晒。擺晒張凳度得。好，攞跟住你攞，唔使咁重啊！掉喺度，唔該晒。好，轉頭俾你。得。冇散紙啊！陣間你嗰度要攞錢出嚟俾阿叔叔啊！我同佢講咗20蚊。佢話 OK。阿叔叔話：你唔使俾按金我，你翻出嚟攞嗰時先俾我啦咁。梗係啦，唔使攞咁多嘢。你俾包嘢同我。我拎翻住佢。喂，企直啊！有咩咁難啊？好，跟住用你嗰個 Apps 得。唔係啊，你呢個未 camera 一陣啊，未影到，唔識影啊！你呢個佢未儲存張相，我儲存咗，但係佢又唔俾我撳。咩嘢？你未張相你頭先未儲存？叫你咁樣。跟住咧？唔使嘢咁分落。嗯。OK， 有冇張正面嘅行咧？你喺度行，型啲得唔得啊？你唔好將拍位上身啦，影咗啦。你話型啲嘛？你呢個唔係型啲咯，你將拍位上身。我唔知喎。4點半。落依度喎，咪落咗㗎啦已經。未5點30幾分先日落。即係佢過嚟呢邊。唔係喎，應該向呢個方向咯。即係要一路望住佢咯喎。係啊。